大家好，我系 YY，今日系2024年1月4号，香港时间就系朝头早11点钟。系啊，YY 今日终于都做到猪年属猪朋友嘅生肖运程啦，系咪值得开心庆祝呢？所以画多幅图画就系爱嚟咧吓，庆祝咧吓，终于做到第12个生肖啦，咁样。咁啊，今年咧位咧属猪嘅朋友咧就画咗呢幅咧猪猪图画咁样啦。豬嘅朋友果然咧，真係咧畫污糟豬污糟豬咧，我咧唔知點解咧喺度畫呢幅圖畫，同埋喺度寫呢篇嘢嘅嗰陣時咧，硬係咧唔知點解隻手咧會印到啲墨咧，就係咧平時啲墨好快乾，但係唔知點解今日做到豬仔嗰陣時啲墨咧就會冇咁容易乾嘅，跟住咧印下印下又變污糟豬啦咁樣。咁咧，豬朋友咧就好可愛嘅嚇。咁咧係一個幾俾我感覺係一個幾輕鬆嘅一個生肖嚟啦。整體我認識嘅屬豬嘅朋友咧，都係俾我感覺上咧係即係take it easy 啦，小事啦，即係嗰種咁樣嘅，都係咧係容易相處嚇咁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會一如過往嗰11個生肖運程咁樣咧，就會都同大家咧講一講咧，喺豬仔嘅朋友喺下年遇到嘅空吉星啦，有啲咩星座我會覺得留意，有啲額外嘅睇法啦。另外咧，為豬仔嘅朋友咧嘅運程咧，喺唔同嘅項目嗰度打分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容許我咧就係做個廣告啦。咁咧就係如果第一次因為睇屬豬生肖運程而第一次入嚟睇我 YY Channel 嘅朋友咧，第一次 click 入嚟嘅話咧，多謝你哋 click 入嚟睇啦。咁我呢個台本身就多講啲玄學、術數、風水、八字、命理、奇門、遁甲、西洋、占星相關嘅話題。所以大家若果對呢啲 topic 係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定我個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小鈴鐘，咁我有新片到嗰時可以通知大家睇。而大家若果想揾我睇八字、風水、擇日改名嘅話，就可以留意我片頭就有條巴上面咧就有我 email 喺嗰度噶啦，咁樣咁咧就你哋留低咗 message 之後，大約預我半日時間到會出嚟回覆大家。咁我本身有接開相關嘅生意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好啦，講豬嘅朋友咯喎。嗱，豬嘅朋友咧，下年嗰個運程大約係點咧？大約感覺歪歪寫低，就係咧。我覺得係咁多個生肖裡面，咁多個生肖裡面咧，係最 dynamic 嗰個生肖。即係如果計2024年嗰個運程，嗰個運程最 dynamic 啊！吉星又多嘅，但係咧，亦都需要咬住牙根咧，去制住啲空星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個 dynamic 嘅意思咧，會係覺得係嗰個變化係多啊，即係嗰種即係有唔同嘅款式會出現，而嗰啲款式嗰個變化都會有幾唔同嘅，可以係咁樣啦。咁因為我好似之前做11個生肖嘅話，有一啲生肖我覺得比較偏向咧，就會係即係會預備定啊嚇，嗰個逆氣比較犀利，即係逆轉嘅氣可能比較犀利。有啲會覺得都唔使理啦，呢個你陽光燦爛，俾嚇俾即係俾畫好多個太陽俾你嗰啲又有咁樣咯。咁但係屬狗屬豬嘅朋友咧，咁我就覺得係。哇，都可以變化無窮喎，嗰只咁樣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唯有咧就係、嘗試咧用，究竟你哋可以有啲乜嘢武器咧去過五關斬六將咧咁樣樣嚇，武器嚇，乜嘢係武器咧？就係啲吉星就會係武器，就協助你哋咧，打仗用啦。咁所以我先介紹一下呢啲吉星啦。咁咧屬豬嘅朋友咧就係、有幾顆吉星，其中咧就係、有月德啦，有紅鸞啦咁樣啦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人緣啊、貴人啊嗰啲咁樣吉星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咧個其中2024年應付2024年龍年嘅武器咧，就係、即係善於留意一下身邊有啲乜嘢人可以，你覺得係可以幫得到，邊個幫到就唔好客氣，尤其是如果遇到有危急嚇，真係開口去請人哋幫幫你嚇，最緊要俾人哋知道咁樣啦。跟住另外咧就係、你哋咧亦都有一顆
吉星咧就叫磁管星嘅，咁咧就係主咧，就係令到你哋講嘢比較能言善辯啲啦，咁可以協助你哋幫你哋抵擋一啲凶星，譬如下年咧有一啲天鴨啊、寶星啊呢啲咁樣咧，都係會係可以用呢個磁管星去頂住嘅。咁而另外咧，因為亦都帶有小耗星啦，咁所以咧就我哋點樣代？即係抵擋住呢啲咁樣，相對嚟講，即係會製造啲即係所謂叫做冇咁如意嘅事咧。咁啊，其中咧，你哋有一顆咧比較少有見到嘅咧，就有一個皮安星。咁咧就係愛嚟咧，就係點樣用法咧？就係咧最緊要啊！嚇，呢度我寫第日屈屈九運啦，一上馬就要跑，呢個咧就係你哋用得皮安嘅話咧，就係即係既然有呢顆星喺度傍住嘅話咧，最緊要咧就係遇到有危險嗰時，閃得夠快，手法就不能拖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會喺呢個位嗰度咧再演繹多一下俾大家聽，即係點做咧咁樣啦。好啦，總之咧喺下2024年講咧。對於豬嘅朋友咧，就係、是、一知既知藥嚇，就係唔好偷懶豬，有啲乜嘢就快啲做下。覺得要轉身就要快啲走嚇，或者快啲喐嗰只咁樣樣咯。先發制人，要先發制人。好啦，咁就星座嗰度咧，我就留意到咧有兩個星座啦。第一咧就雙魚座，第二人馬座。雙魚座嘅朋友咧，可能會更加犀利嘅，即係嗰個出嚟個。於你哋發生嘅好嘅嘢，或者係有啲麻煩嗰啲嘢咁樣嘅話咧，係或者係嗰兩者之間嘅爭鬥咁樣嘅話咧，都比較強勁啲。咁咧就可以咧揾一個綠色嘅老虎咧，綠玉虎咧就去掛。我記得咧，我早兩日做過嗰條片係。屬狗仔嘅朋友咧，都係嘅。呢個屬狗仔嘅朋友，我當時都有話咧，用綠玉虎嘅嚇咁樣。咁啊，呢個係狗仔。咁豬仔都啱喎嚇，豬仔都啱咁用。跟住咧，另外其他嘅星座都可以嘅，都可以用呢個綠玉虎嘅嚇，咁唔使買咁貴，即係100零200蚊一粒玉。總之個樣似老虎啦，同我咁樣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，另外如果人馬座嗰啲咧，我就會覺得係咁多喺屬豬嘅朋友嚟講咧，最好嘅星座咧，係我感覺到係人馬座嘅朋友。咁睇下呢度有冇幸運嘅人馬座朋友喺度有嘅話喺下邊可以 say hello 啦。好啦，咁啊為屬豬嘅朋友咧就係打分啦，事業我咧就會5分 full mark 咧就會打4分嘅，學業嘅話咧我會俾 full mark 嘅，因為你哋有個次管星咧，咁啊所以咧寫起嘢上嚟啊答起問題上嚟應該都會容易啲。另外咧感情啊人緣嗰啲咧我就會俾爆分啦，俾5分嘅嚇咁，而健康方面咧我會俾住4分先，等你哋小心啲。唔好俾滿分俾你哋嚇，因為如果遇到健康有問題，千祈唔好拖。譬如見到自己都咳咗2個星期，食過唔同嘅藥都斷冇斷尾啊，咁你就要諗下，有可能係啲乜嘢啦，要再細心及快啲去留意一下。咁或者係你覺得啊，都係有啲唔舒服啊，比較長拖長咗少少咧，自己都留意啲咁樣。好啦，整體打分咧，我就會10分咧就會俾7分嘅。咁其實我可以俾到8分嘅，若果你哋豬仔嘅朋友做嘢手快啲咁樣，咁點樣我會認為咧為之手快咧，就係咧。譬如好似最近呢2日咧，有咧呢個日航嗰單新聞啦，即係話嗰只民航機撞咗前邊嗰、那個嗰、那個 cross sky 機咁樣啦。咁咧就係民航機嗰個日本航空咧，喺90秒內咧疏散咗300幾個人啦，同埋啲機組人員咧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呢、這個咧就係嗰啲皮安嘅嗰個特點啊，就係、是、做嘢夠快。prioritize 得快，邊樣嘢應該要做，生命要做先，就救生命先，唔好諗咁多。一有
有位就要走，話走就走嚇。咁、啊、所以好似嗰日喺個機嗰度聽講就係話，啲客友講話可唔可以攞行李，大家就話唔准攞行李，快啲走，90秒內走曬，疏散曬，咁啊全部人都可以救得翻曬，就係、是、咁樣啦。咁啊就所以咧就係、是、屬豬仔嘅朋友咧，就係、是、下年就係記住，大約個感覺就係咁樣，做嘢就係要快手，就係咁嘅感覺啦嚇，咁樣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暫時就咁多啦，終於做曬十二生肖，咁我咧就可以咧之後嗰啲片咧就係、是、回復翻係去我諗因為始終屬於年頭即係新曆嘅年頭啦，舊曆又年尾啦，咁我。會做多少少關於未來2024年嚇及龍年啦，譬如香港運程啊嗰啲咁樣都有人提出想要聽多啲呢啲咁樣樣嘅，咁所以留意我啲片，我記得 subscribe 定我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小鈴鐘。若果係覺得呢條片可以幫到你哋屬豬嗰啲朋友親戚嘅話咧，咁咧就可以 forward 條片俾佢哋睇。暫時咁多，多謝大家。